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三文魚骨番茄湯。咁樣呢個番茄400克，薯仔2隻都係400克，一塊薑添。呢個三文魚骨呢，係我琴日湯三文魚嘅時候剩低嘅。咁我頭先稱過呢，佢就有600 gram。薯仔切粒。咁如果你驚佢氧化咧，你可以俾啲淡鹽水浸一浸佢嘅。頭先就影唔到呢個三文魚咧，我就已經洗乾淨噶啦。咁樣咧就唔使去鱗嘅，落去煎香佢。俾啲薑落去。兩邊都煎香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加適量嘅熱水。呢個熱水嘅份量咧，你想飲幾多湯咧就加幾多。冚蓋煮佢5分鐘。咁呢邊煮緊湯之際咧，我哋就可以炒一炒嗰個番茄同埋薯仔，俾少少油。一嚿薑啦，咁可以番茄同薯仔一齊炒都得嘅。咁煮到呢啲番茄都爛嘅時候咧，我哋就俾埋個湯落去。隔咗啲渣佢，冚蓋煮佢5分鐘。呢個三文魚骨咧，佢仲有啲肉嘅，咁我哋可以拆翻啲肉擠翻落去嗰個湯度嘅。呢個湯我就煮咗佢5分鐘。咁如果你要嗰啲薯仔都好爛咧，你可以搓一搓佢，咁佢就會好綿。咁我就原粒得啦。咁啊，擺翻呢個三文魚肉落去。放適量嘅鹽調味上碟。